屋企有冇小朋友唔中意飲水㗎？食飯又唔係咁開胃喎，咁咧就可以煲呢一個蘋果山楂陳皮水俾佢哋飲啦。其實呢個養生茶咧，我之前已經分享過啦，咁因為講得太多嘢啦，所以被落架咗。今日重新分享俾大家。咁咧就放一片陳皮、一個蘋果同埋一紮仔呢個山楂，呢個係西藏山楂嚟嘅，佢冇普通嗰啲山楂咁酸，咁佢就對我哋啲胃滯冇咁刺激，同埋咧西藏山楂係被稱為維 C 炸彈㗎，唔好睇佢唔係咁酸，佢個維 C 含量會更加之高㗎。打收一下個蘋果之後咧，我哋加少少鹽去搓下佢，因為我哋要帶皮去煲啊，所以咧要洗得乾淨一啲。咁有一啲摩擦力咧，佢就會捽走啲邋遢嘢㗎啦。再開水沖洗乾淨就 OK 啦。全部材料洗乾淨，唔需要浸嘅，加滿少少水去煲，而且我哋係可以翻煲嘅。我哋煲佢20分鐘左右，咁樣煲出嚟酸酸甜甜，又有啲蘋果香味，咁小朋友咧就會中意飲好多噶啦，可以拎嚟當代茶飲嘅。聞起身咧就有淡淡嘅蘋果香同埋陳皮味，裝定2支俾啲化骨龍飲。會唔會是好喝？好喝。長高高，長高高，好好養呀！跟老師講，老師好，龍呢度公老師好，對了，好吧，棒棒，慢慢幾個人他比心不心，聽一下，好好養，又好喝又好吃。